派咗曉欣邨4到5人單位想要間3房，就參考呢個實拍案例，做咗個到頂黐字櫃，中空位呢度還可以齋嘅，好多嘢係到。客廳呢個位我哋做咗電視地櫃和電視牆嚟嘅，地櫃做咗圓弧處理，到時都唔驚撞啦。依家睇睇廳房，玻璃趟門隔斷，裏邊窗邊放置個地台床，然後對面呢度再做咗書櫃、書台連埋到頂櫃，收納多嘅雜物係度，然後門口側邊再做咗個玻璃飾櫃嚟間房。主人房裏邊做咗個地台床搭配床頭矮櫃，一側再做咗書台和到頂櫃一體嘅設計，慳下唔少位。最後我哋嚟睇睇童仔房，窗邊書台、書櫃，連埋上方上架床，搭配櫃桶、樓梯和下方收納櫃，功能齊全。裝修家私一條龍，感興趣嘅快點 PM 我啦！